Hello，大家好，我係 Nico。如果你有睇開我嘅片嘅話咧，可能會覺得今次個光咧有啲唔同，因為而家咧係夜晚黑嚟嘅，係我第一條嘅試燈嘅片。其實一路以嚟咧，我都係好想喺夜晚黑拍片嘅，夜晚咧先至係我最得閒嘅時候。今次咧真係的起心肝咧，係買一盞燈啊，咁就係呢一盞啊。一盞好簡單嘅 ring light 喺亞馬遜上面訂啦，好平嘅就係20雞嘅啫，美金，即係 short by 係即係由最平嗰個價錢收起咁樣咧，咁即係呢個已經係叫做最平。夜晚黑有時都可以拍下片，即係唔會搞到我日頭拍片咧背晒光咁樣咧，即係成日厲鬼咁樣樣。咁其實今次係第一次嘅用盞燈嚟拍片啦。咁其實我仲有另外一個第一次，我係今日第一次咧喺麥當勞嗰度咧嗌錯咗杯嘢飲啊！我係其實想嗌凍飲嘅，但係就嗌咗杯熱嘅咖啡咯。因為 LA 好熱啦，咁想飲杯凍嘅嘢咁樣。咁我就提前咧就喺個麥當勞嘅 app 嗰度咧就諗住係揀杯凍嘅caramel macchiato，唔知係咪熱到懵咗咧？就竟然係嗌咗杯熱嘅，變咗翻到嚟屋企咧就擺喺個雪櫃嗰度去將佢雪凍佢啦，就即係熱飲去變咗凍飲咁樣咯。咁就而家拍片嘅時候就攞嚟飲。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嘅片咧，就知道我係啱啱喺香港翻咗嚟美國。今次我係移咗民嚟美國之後咧，即係隔咗好多年先翻香港啦。咁都睇到香港係有好多變化嘅，想話係拍條片係記錄下，係我自己個人嘅角度去睇嘅啫。第一樣咧係即棄餐具啊，咁我本身就冇乜特別去諗起話啊，原來香港係呢幾年都改用咗嗰啲即棄餐具啊，嗰啲木刀木叉嗰啲吉唔到嘢嗰啲咧。落咗機之後嘅第二日咧，我就朝頭早去咗麥當勞嗰度食早餐，就叫咗個豬柳蛋扭扭粉啊，佢就俾咗一隻木叉同埋一隻紙嘅羹俾我，咁我影咗相咧就放張相喺度俾大家睇下。我而家明咧，即係點解香港人咧係咁壓抑啊！即係連食個早餐，即係食一份嘢咧，都係嗰個餐具咧都係用唔 L 到嘅，真係嗰隻叉咧係一隻木嘅叉啦，但係咧佢好平嘅。其實嗰塊豬柳同埋嗰塊蛋咧，即係大家都知道係幾咁腍白白噶啦，居然嗰隻咁嘅木叉咧都係吉唔到入去嘅。即係我嘗試過好多次，因為佢平啊咁樣樣咧，佢係吉唔到落去嘅。我食通粉嘅時候咧，咁用嗰隻咁嘅紙嘅羹，我一發少少力咧，佢已經係攣咗噶啦。咁係根本我係滗唔到嗰啲嘅通粉同埋嗰啲蛋。其實係要好似端午節咧、爬龍舟咧，即係嗰兩條咁樣樣嘅係咪叫槳啊？即係爬咁樣，即係我覺得你環保得嚟，你都係要真係 functional， 係用得到你先至好，即係行呢條環保嘅路咯。即係都係好沮喪嘅，即係好似覺得係想話 enjoy 下一個嘅 good morning， 就係因為個餐具咧就搞到我食得唔係咁起勁啊。咁都覺得如果我知道佢係俾呢副咁樣樣嘅加餐俾我食嘢咧，我真係覺得我應該係即係自備啲即係屋企嗰啲咩餐具呢樣嘢。我已經覺得就第二日我翻到嚟香港就已經睇到呢個喺香港嘅唔方便。喺 LA 咧，即係其實我哋呢度都好左膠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叫外賣嘅時候咧，佢俾嗰啲嘅餐具都真係用得到嘅，都仲係用緊膠嘅叉啊羹啊同埋而家即係譬如麥當勞啊711嗰啲嘅飲管都仲係膠飲管嘅。即係佢只不過係鼓勵啲餐廳係用紙飲管啊咁剩，但係就啲餐廳可以唔跟隨嘅，即係唔係即係一個立法強制性係要咁樣做咯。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飲嘢都仲係可以飲膠飲管啊咁成，就呢一樣嘢咧係真係幸福好多咯。另外講起紙飲管咧，咁嗰日就去咗飲喜茶啲廢水啦。咁佢俾咗支紙飲管，因為我就飲嘢都慢嘅，即係想享受咁嘅款啦。咁我就一路飲咧，我諗都唔係好耐嘅啫，大概係個零字到啦。咁佢已經開始咧係下邊係軟嗲嗲，飲唔到噶啦。咁跟住我就唯有出去個收銀嗰度再攞個第二支，我都覺得係唔環保嘅。咁我就攞咗兩支，腎火一陣又要再換個第二支咁樣啦。咁所以其實我前後係要用3支紙飲管咯。咁我覺得其實咁樣係仲唔環保啊！
呢樣嘢就真係香港嘅一個唔係咁好嘅變化。第二樣咧就係寵物友善政策啦。咁我自己咧都有養貓啦，咁所以呢樣嘢我覺得係好嘅，多咗好多商場咧係叫做寵物友善商場啊，好似ASI 啦、Mikiki 啦、同埋D2 Place 啊喺荔枝角啊長沙灣嗰頭咁嘅，咁我見到啲人咧都真係會帶啲狗仔啊，即係喺啲寵物車入邊啊咁推住佢哋入去商場嗰度逛。作為寵物嘅主人咧，你都真係有時都想帶下佢出街。即係同佢一齊互動，咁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好嘅。第三樣咧係我覺得多咗好多香港人咧係嗰個袋咧係掛住嗰啲嘅公仔嘅吊飾啊，即係叫做嗰啲 IP 公仔啊。我見係真係大人細路啊，即係一啲男士啊，即係譬如係嗰啲白領就算係玩住啲係比較公事包啲嘅袋咧，都係會掛隻嗰啲咁嘅公仔㗎喎。即係冇分年齡啦，冇分性別，多數啲人係掛2隻或以上嘅喎。我見好多真係掛成4、5隻㗎，好多呢啲公仔係喺埋個痛袋入邊嘅，真係好小心保護。即係我見而家話係純高經濟效應貴啲嘅嘢咧，係未必捨得去買，可能幾廿蚊或者百幾蚊一隻公仔咁嘅吊飾咁樣，少少錢咧就可以帶嚟一啲快樂。咁呢啲都係我係之前喺香港係冇見到呢個咁嘅現象㗎。咁我都有釣到隻 Kuromi 嘅嚇，同埋我今次都買一隻吊飾嘅公仔嘅，咁我遲啲嘅開箱片咧就介紹俾大家睇下。第四樣咧就係買餸車啦，我諗喺香港嘅朋友咧可以話俾我聽咧，係咪近年嘅變化？即係以前咧，我喺香港咧見到啲人喺個街度拉嗰啲買餸車，就好似棟喺度又斜斜地咁樣拉咧，然之後有塊蓋咁樣冚落嚟嗰啲，通常係呢一種啦。有啲人係拉得衰嗰啲咧，就好容易即係打斜嘅時候咧就棘到人哋隻腳。今次咧見到咧係大部分嘅香港人咧拉住嗰啲買餸車咧，係都係一個膠嘅箱咁樣嘅。我以前咧係未見過㗎。係今次係周街都見到啊！咁我媽咪就話呢種買餸車咧係可以蹬開佢嘅，即係折買時候就平嘅。但我見到啲人用嘅時候已經係蹬開咗啊，所以我係未見過佢閂翻埋嗰個樣嘅。咁就係一個塑膠咁樣嘅，即係有唔同顏色咁樣啦。咁就打開佢就變咗一個好硬嘅一個塑膠嘅箱，就通窿咁樣嘅。即係佢拉嘅時候係打動啲咁去拉嘅，或者係叫推咁樣，佢就有道好冇咁容易棘到人隻腳咯。呢一種嘅買餸車係真係我今次翻嚟香港先見到。跟住下一樣咧就電子煙啊，以前喺香港咧即係見到人哋周街煲煙咧都係煙仔咁樣啦。咁啊今次就我見到係有人食電子煙啊。香港我就以前就唔覺有呢樣嘢噶嘛。咁我都係睇到有個人食電子煙之後咧，跟住就睇到新聞咧話原來而家香港係唔俾人哋管有啊，或者係食電子煙喎，係嘛？嗰個人係點樣食法咧？係好搞笑。有一日我哥咧就車我哋一家人出街，咁我就坐喺中間嗰排，咁我嫂就坐喺司機隔離嗰個位。咁我哥揸下車咧，就有一個位係佢就直行啦，然之後咧就有個傻佬咧喺左手邊咁樣，就咁樣懟過嚟喎，即係好危險咁樣。係左手邊嗰個司機唔啱啦。咁我喺個窗度望到個司機咧係，咦，點解佢會一路揸車係，即係佢左手係揸軚啦，跟住右手咧係揸住支嘢咧，佢好似揸住支剃刀咁樣咧。咁我以為係咪未剃鬚就出街，所以咁趕咧，真係冇時間喺架車嗰度一路揸車一路剃鬚咧。跟住因為我嫂咧就係坐喺司機隔離嗰個位，咁佢就睇得好清楚啊嘛。咁佢就話嗰個嘢咧食電子煙咧食到 short 咗咁樣，無啦啦咁衝出嚟咁樣。咁我先知道，哦，原來佢係喺度飛屏，所以我就先諗起原來嗰個剃刀咧係嗰支電子煙啊。呢啲係即係香港一啲比較新興啲嘅嗜好，好多年前係冇見過呢啲嘢咯。下一樣咧係多咗好多國內嘅品牌啊，好似嗰啲咩酸菜啊，好食過條魚嗰啲咧，泰怡啊，跟住見到瑞幸咖啡啦，又有間叫做農耕記啊。拼多多啦，同埋即係好似淘寶啦，都係有零售店。即係以前我喺香港嗰陣時，好似係
唔見有咁多呢啲嘅國內嘅連鎖店嘅喎。除咗呢啲國內品牌呢啲鋪頭，今次咧我翻嚟香港咧係見到好多係啲鋪頭咧係原來開到成行成市咧，但係我走之前咧係唔見嘅喎。我見到有間叫大生啦，係周圍都係嘅喎，類似優品360嗰啲賣好多嘢食啊嘢飲啊咁。另外有間西餅鋪咧，又係開到周圍都係嘅，係獅字頭我唔識讀佢個名係即係以前淨係見嗰啲東海堂啊、聖安娜啊嗰啲嘅啫嘛，咁又係突然之間好似見到呢間咁嘅嘢，仲有嗰間247 Fitness 啊，即係而家開到周圍都係喎，而家突然之間係多咗好多人係咪中意玩健身啊？咁啊開到成24小時都有得入去做 gym 咁樣。咁我唔知佢係咪抄美國呢度24 Hours Fitness 啦，咁啊又係整翻一間係通宵去做 gym， 喺大埔都有間新開嘅247喎。咁我見到咧有個靚妹咧喺條街嗰度咧係即係佢好似學生妹咁好細個嘅，就喺度嬲人哋入會。咁但係佢就即係着得比較平凡啲啦。咁我諗係比較難開單，始終啲 fitness 都係中意揾啲靚女氹人入會噶嘛。最後嘅變化咧係我睇到一啲新嘅建築物，有一啲商場咧係我走咗之後先至起出嚟嘅，咁好似維坊啊、ASI 啊呢啲啦，咁我都有行過，發現喺大埔咧，咁即係我之前都係成日係經過大埔中心有條天橋，即係由寶湖行去大埔中心嗰條，原本係有一個好大嘅空地嘅，就見到佢係起咗一棟好大嘅叫做大埔康體大樓咯，咁係好大座㗎。好宏偉，幾年係可以起到嚿咁大嚿咁完善嘅嘢出嚟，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勁嘅變化咯。即係另外見到大埔嘅文娛中心又翻新咗啦，另外咧有個大埔有個藝術中心咁樣嘅。咁啊，裏邊有啲 cafe 咁樣，咁係其實之前係由大埔官立小學嗰啲去改建，同埋咧我係去咗尖沙咀嗰個嘅香港藝術館，咁佢之前都係有藝術館呢間嘢嘅，咁但係即係佢係翻新咗咧，係而家變咗好多啊，係即係好靚，所以我都拍咗一啲片咧俾大家睇下。我覺得真係一個好值得睇嘅地方啊！佢每一層都有啲展覽睇嘅，咁我覺得係好好啊！佢係免費入場嘅。如果佢呢個規模咧喺 LA 嘅一啲藝術博物館嗰度展出咧，一定係要收入場費嘅。即係佢真係展出好多好吸引嘅嘢。有一度咧，佢係展出咗莫內嘅睡蓮嗰啲名畫嘅。係真跡，即係因為之前我喺沙田文化博物館嗰度，我睇過莫內嗰個展覽嘅，咁嗰陣時都係要收錢嘅。咁居然而家咧佢係唔使錢咁樣入場，又可以近距離咁樣睇。有樣嘢我都想提下嘅，即係有啲人咧係成日企喺嗰啲名畫前面咧，唔知做乜鬼嘢咧，係企成幾分鐘都唔肯行開咁，但係你又唔係睇嗰幅畫，企喺度咧係。望下周圍啲人喺度影相，因為佢企喺中間咁，隔離嗰啲人係好難好正面咁去影相噶嘛，變咗啲人咧隻手咧又要即係歪晒咁樣影咁樣，咁我覺得即係嗰啲人嘅心態有啲自私咯，即係如果你睇完你睇1-2分鐘你就好走啦，咁所以我就冇興趣咁樣喺度等人哋要行開咁樣去影相咯，所以我自己就離遠睇就算數啦。有啲人中意企飽去，都睇咗其他啲幾有趣嘅展品咯。咁同埋我覺得佢好吸引嘅地方咧，係佢有幾層咧都係有啲凳喺度俾人哋坐喺度咧，對住維港嗰個海景啊。即係如果係夏天係即係大家又冇咩節目咁樣，又想涼下冷氣咁唔使錢咁，我覺得呢個香港藝術館都係一個好好嘅設施。咁以上咧就係我喺香港睇到嘅一啲變化啦。咁即係都係一啲硬件上啲嘅變化啦。咁呢幾年咧，香港都有其他層面嘅改變嘅。咁我諗即係大家
認為嘅變化都係在心中啦。如果大家係睇到我啲片啊，係住喺香港嘅，或者係住喺其他地方嘅，咁我都好希望你係生活得好開心啦。如果你睇到嚟呢刻嘅話，我好多謝你聽我講嘢講咗咁耐啊！我都想預告下咧，之後我都會出條片咧，係講下我去完香港之後，覺得喺香港嘅時候見到啲人咧，我係有啲咩感受嘅，再同大家傾過啦。拜拜。